迎嚟到廸一廸，你帶好耳仔未？搞好大細聲未？ follow 咗我哋未？準備好，我哋就進入節目現場 ，Go Go Go！歡迎嚟到今次嘅廸一廸節目。如果你係驚關於靈異故事嘅嘢，呢一集你就要驚住咁聽啦。我哋喺靈異關注組嗰度攞咗一個節目過嚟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會由 Shining 做主持，有我廸廸同埋幾位嘅聽眾。如果大家想知道我喺巴黎嘅酒店發生咗咩事，咁就繼續聽落去啦。其實真係唔使驚㗎，我覺得。靈異關注組逢星期五 Shining 會探討各種奇聞異事、怪談傳說、宗教、信仰、靈性、神秘學、陰謀論等等。嗱，我仲有多少少聯想，廸廸你會唔會講埋你呢間房嚟嗰陣時？你講埋，我突然間我就有多少聯想。嗱，呢一間房咧，點解我冇諗過換房咧？係因為當我入住呢一間房之前咧，我係換咗一次房啦，已經。呢一間酒店。冇錯，呢一間酒店。呢一間酒店咧，頭先咪講話喺電梯有分左右拍門卡，係啊，先至可以去到酒店房條走廊噶嘛。係啊。咁我第一間房咧就係轉另一邊嘅。喺個走廊門卡嗰度咧插咗3次卡，都係紅色燈。即係你第一日錄嘅時候。係啦，第一間房攞 check in 攞第一間房嘅時候。第3次都掹翻張卡出嚟，就諗住落樓下，可能個時卡有事咁樣啦。跟住咧，啱啱佢就有個員工開門，咁我就好順勢咁入咗嗰條走廊。係。講翻第二間房先。第二間房咧，我係一入到嗰條走廊一轉彎，第二間房就係噶啦。係。咁我都好正常啦。咁你酒店都有分大細，有分遠近 lift 後位噶嘛。但係我 check in 嘅第一間房咧，佢除咗入電梯同走廊門嗰度門之後，佢係向前行，要左轉，再向前行，要右轉，再上多幾級樓梯。哇！當上幾級樓梯，其實我已經有少少穩陣嘅啦，因為我拉住隻喼，頂啊，又話 lift 到嘅咁樣。到最後轉埋嗰個彎咧，直望我就見到係我第一間房個房門號碼。係呢一個好短路程嘅啫，就15步嘅距離。嗰條走廊嘅感覺咧，就係嗰幾級樓梯一轉彎，條走廊就真係好似好暗、好長、好逼。我講過以前係試過突然間耳鳴噶嘛？係啊係。呢個冇耳鳴，但係有耳壓嘅感覺，突然之間好似入咗隧道嗰隻感覺。對於我嚟講，睇到聞到已經出現嘅啦嘛。係啊係啊。我耳鳴係嗰件事會發生啊嘛。係啊。咁所以嗰刻其實我已經攞住行李嗰隻手就捻一捻，一聲捻實個行李篋，咁樣咁啊都行啦，因為你一日未入房你唔知噶嘛，可能係走廊嘅問題啦。跟住去到敲門插第一下唔得，跟住我就諗可能其實真係個時卡有事啫，唔係啲乜嘢嘢，因為頭先條走廊都係咁啊嘛。插第二次咧，咦佢綠燈咯，得啦。聽到個門個卡聲，個門架拉來卡聲，推，有少少實喎，冇理由噶嘛，你正常開咗卡到落嚟，你就入得到推得，因為佢哋推門噶嘛，咁要用力，到最後就好用力就推得開啦。咁推開咗，拉埋件行李入去咧，第一下感覺咧，係個人係向左邊斜咗落去，浮啊，係，好似浮一浮向左邊浮一浮咁樣。唔係拉得個幾級樓梯行李，個人血氣唔夠咁樣啦。同埋有少少悶啊嘛，有焗啦，嗰條走廊又唔舒服啦，啲又有耳壓聲啊嘛。跟住就閂房門啦，但係我就聽唔到房門卡聲，咁啊，所以我就擰住面就發現，原來個房門唔識自己閂嘅，係要用少少力先閂得埋。佢呢個咧就似我哋典型嘅酒店房啦，就唔似我頭先嗰間咁樣正方形，直行3步，左手邊就係廁所門，係再行3步，左手邊咧就有張類似少少書台仔嘅嘢，係再望入去咧就係張床啦。咁我行咗6步嘅，咁我就企咗喺嗰個台隔離咁樣啦。咁佢個衣櫃咧就喺書台隔離，
咁我就 check 房啦。正常你入到間房，你見到裏邊都冇人，咁你就會開衣櫃睇廁所噶嘛。咁我就開衣櫃啦，咁個雙門嚟嘅，咁我都係開左開右咁樣。我發現道門開咗之後咧係閂唔埋嘅。好 OK。咁當個衣櫃閂唔埋嘅時候，個廁所就砰嘅聲，個人已經係望住個衣櫃噶嘛，咁所以我就打橫向咗，好似蟹咁樣就行翻個3步去個廁所門望啦。係直望咧就係個企缸嚟嘅。直望就見到個企缸同個浴缸。呢個咧，我相信大家小朋友嘅時候都有經歷過噶啦。係就係當你沖涼嘅時候，你冇捉緊你個花灑，放低垂低佢啦。係啦，個垂低咗嘅時候，你又唔小心開咗嗰個水龍頭掣咧，個花灑咪揈嚟揈去嘅啲水，喺度玩喺度揈啦，喺度揈啦。跟住如果嗰個花灑頭係輕身咧，仲會喺度飛嚟飛去嘅添。係啊。我相信呢個大家都經歷過啦。咁我咧嘭一聲再望入去咧，個花灑就喺裏邊亂舞跳緊啦。我亦都係要俾個叻自己嘅，我係冇反應，我就繼續再打橫行多3步，拉住隻篋好大力，我講緊係好大力，我先拉得開個門。就頭也不回咁樣就即刻衝翻落樓下 reception 同佢講，麻煩你，我想換房啊咁樣。跟住 recept 嗰個人咧就嘗試說服我啦，佢就話啦，你單人入住，你 single 咁樣 check in， 我已經特登同你升級咗張大床房噶啦。咁間房咧仲係特登同你改埋有city view 嘅添，不停喺度講幾好啦。跟住其實我個心都有少少不滿嘅，因為我本身個訂單咧係真係 double bed deluxe room city view， 其實佢講嘅升級咧本身係我會有俾錢買嘅服務嚟嘅。正所謂肉隨砧板上，醫生、廚房佬同埋髮型師同埋呢啲人係唔得罪得噶嘛。係啊，冇錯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話好多謝你啊，好 appreciate 你咁 take care 我啦，offer 一個咁好嘅嘢俾我啦。不過我都係想轉房啊咁樣。跟住佢就開始佢嘅嗰啲不瞅不睬啊，冇 eye contact 嘅模式。咁我就唯有轉向去 counter 嘅另一間同佢講，我就話啦，你嗰間房個房門咧開咗之後閂唔翻噶，你個衣櫃門開咗之後咧都閂唔翻噶，同埋你個 toilet 個 shower 咧自己開咗喺裏邊 dancing 啊。個職員聽到之後咧就施然接手去咗個電腦嗰邊，就同我換咗另一間房。我係覺得嗰條蛋散咧，個蛋散一咧根本就知道間房有問題。同埋佢哋嗰間房咧，我走嗰陣時咧，我係留意到個大門腳咧係有一邊嗰條門啊，一邊闊一邊窄，咁所以佢個地台係唔平嘅。即係本身嗰間房都係唔平。我哋又好理性好物理上，因為佢個地台唔平，所以佢啲門開關要用力，又或者閂唔到衣櫃門咧，我覺得係可以解釋得到嘅。但係當佢個花灑式跳舞咧，我都覺得有機會解釋得到嘅。當我未入住我間房嘅時候，咁可能真係佢哋嗰啲水突然之間可能個水掣壞咗，有呢個機會噶嘛吓，我哋阿 Q 啲諗。但係當我轉咗房嗰晚沖涼嘅時候咧，我自己有戴花灑頭嘅，戴花灑頭我會扭甩佢個頭，換自己個頭落去啦。佢個花灑頭重噶喎，老友。重個花灑？佢個花灑頭係重到放咗落地下，你開水，佢最多係你開水嗰一下個水壓令到佢喐一喐。但係佢唔可行係離地成尺幾2尺喺度跳喎，即係佢唔係我哋嗰陣時啲屋村cheap花灑喎。以前我細個嗰陣時喺屋企玩花灑係開咗，等佢喺個廁所飛嚟飛去，真係飛嚟飛去你要捉噶嘛。嗰啲係好輕身花灑頭先做到噶嘛。講緊佢酒店嗰個係一個重揼揼嘅花灑頭，佢個花灑頭係圓波碌直徑最少有4寸闊嘅個花灑頭。攞落尺。即係降水好好嗰啲厚身嘅。係啊，佢嗰個肩係厚身下先啊。佢個花灑，佢個花灑頭最少有5寸直徑噶，最知佢圓頭花灑噶嘛。咁所以去咗另一間房嘅時候，我嗰晚其實冇為意啦，已經你唔想記得就唔記得咁樣啦。跟住到我沖涼，我扭甩佢個頭嗰下 ，what the fuck，5寸重身花灑頭，你同我喺度跳舞咁樣咯。之後你問我會唔會再轉房咧，我又覺得。
要是嗰間房我 handleable 嘅時候，我就梗係唔搞咁多嘢啦。點知第三間會唔會同床瞓嘅啫？係咪先？嗱，喂，十二講緊嗰樣嘢，其實頭先我啱啱諗到嗰樣嘢，你前面咁大反應講你走，係咪就係想你去嗰間房？即係話佢唔想我入嗰間房，係唔知係咪去另一間，唔知去邊間，但係就肯定唔係嗰一間咯。嗯，走廊開門嗰下，我有少少 odd 嘅，覺得點啊？張時卡唔係唔得啊，再落翻去，即係我有少少敏啊。跟住見到佢條走廊行完樓梯嗰下咧，因為有少少心火性啊。咦，雖然佢嗰度得唔知5、6級樓梯，但係你攞住隻篋，其實你已經好唔老禮噶嘛。但係當我轉彎望住嗰條走廊，我係幾秒，點解條走廊好似又暗又長又窄嘅？咁你再行入去嗰下，其實係唔舒服，係真嘅。係嗰下我又冇諗過要即刻倒後行。唔知間房得唔得啊嘛？有陣時可能淨係得條走廊有問題啊嘛，都大鑊啦！條走廊有問題。嗰刻冇諗過㗎。OK，呢個第3間酒店啦，我去到第4間酒店咧，嗰間酒店咪勁咯，一層超過150間房。哇！真係笑到爆嘴。但係佢啲走廊咧，你唔驚㗎。係。本身有 send email 同佢講我要近 lift 後房啦，點知個 email 佢收唔到啦 anyway 啦，我就去咗最遠啦，又未去到尾房嘅。係。仲有4、5間我先到尾房啦，嗰度一層有150間房，我當你 H 型劏開兩邊啦，一邊都70幾、80幾間咁樣，因為佢係超過150間啊，係超過150，差唔多挨近200間嘅啦。咁我一路行條走廊咧，我第一晚上去嘅時候，我係驚自己驚，係即係未驚先驚啊，係因為我見到個房個頂啊，我係289喎，哇！因為嗰個唔係2樓啊，我唔係住2樓嘅89號房，你2樓89號房都死啦，係咪先？係啊係。但係我上到去一睇睇佢走廊個方位，哇咁密嘅，我冇睇錯啊！跟住嘗試揾自己間房都係行好遠啦，我未轉彎已經見到一條好乸長嘅走廊啦，嗰條走廊係201幾，哇，201定207唔記得啦，但係我係289啊，咁已經死啦，好遠啦！當你左右2間房，只係要行50間房嘅距離喎。驚我驚啦，即係咪好無聊先呢個心態？未發生你已經驚啊嘛？你又冇咁嚟，一路行又好似冇乜嘢喎。咁所以最尾嗰間酒店房，我又真係你而家問我又係，你冇嘢嘅酒店條走廊幾長都好啦。係噶，你唔會都冇嘢噶。你就算兜晒圈轉晒彎都唔會有嘢噶。係啊，即係嗰50間房同嗰15步路嘅分別就係冇耳壓問題，又唔會覺得條走廊又長咗又暗咗，越行越逼又冇咯。真係第一間 check in 係有呢耳壓問題，一出現我就有 alert 咯。嗱，即係好豐富啊！阿迪迪呢個行程，我覺得。而且係嗱，因為以前咧，迪迪經常同我哋分享好多嘅靈異經歷，或者聽過佢講一啲靈異經歷發生嘅時候嗰個狀態，起碼都會驚，都會彷徨啦，或者正常啦。咁但係你而家呢個 trip 係好冷靜咁去面對所有嘢，而且仲要係比以前大膽咗好多，我覺得係喺度試唔同嘢咯，即係着廁所燈唔着廁所燈，我覺得呢下自己好搞笑。係咯，你已經可以夠膽去主動做呢樣嘢，以前你一定唔係咁啦。哇！以前我記得我分享過，我喺上海酒店啊，上海咪一間好出名、好華麗嘅酒店咧，乜嘢都睇唔到、聽唔到，乜都冇，淨係得個驚字。嗰晚都話個頭唔乾啊，即頭唔係唔乾啊，個頭係濕立立，都即刻瞓上床。燈乜都唔識，總之瞓咗上床，個人勁驚到震，驚到凍，都即刻搵嘢冚住對眼度瞓覺咯。今次冇，唔知我覺得佢哋好似冇乜嘢咯，即係相對地，可能同埋可能第一間房已經夠驚啦嘛。嗰啲係 upgrade 咗好多嘅，即係你嗰個反應啊，各樣嘢嘅，即係冇反應係最好嘅反應啊！原來睇下12、13啊，你聽到阿迪迪今次睇下你哋點睇先？真係噶，冇偶然嘅，點解會咁樣？其實一步一步。你由驚到唔驚，已經係個進步。可能我要去聖母院嗰度搵阿聖母傾下偈嘅。你呢個咁嘅 case 咧，其中我身邊有個人咧，類似咁樣，嗰陣時好驚，去親酒店都好驚。哎呀，我好似有分享過，就係幻彩詠香江嗰次喺高雄酒店。係我走咗之後，啲燈係咁閃啊嘛。係啊，我要翻工，佢係留多我1晚嘅，跟住夜晚佢翻到酒店啦。佢插打碼俾我，啲燈係咁閃啊，點算啊咁？
咁刺激，我先醒起，sorry， 淨係顧我自己幾時走，冇諗過你仲會留喺度。係啦，冇諗起呢樣嘢，咁我又得噶啦，唔閃噶啦，我就即刻同佢講唔閃噶啦。咁佢已經知道，大約知道咩事啦。咁後來係真係冇耐嘅咋，去深圳自己住酒店啦，喺深圳留一晚，直情係有個人同佢講 hello， 企喺床邊 hello。唔驚，嗰次佢唔驚啦，好冷靜啦，開始接受，終於明白有啲嘢好似開竅咗，明白咗。而家唔驚啦，佢尋晚佢喺珠海嗰邊住酒店，都即刻喂你幫我睇下間房未搞掂。我話未啊，你再睇清楚咁。跟住佢都開始識得係啦，點樣處理所有嘢啦。所以真係時機咯，只可以話。阿迪迪已經聽我講幾年嘅啦，佢就得噶啦。耶！開始識得自己去分析去諗嘅咧，已經又係另一個層次嚟噶啦。係噶，佢係噶。今日聽阿迪迪講嘅時候，我一路都同佢講就話，你係一個 upgrade 咗嘅一個過程。總之你嗰個反應唔好反應得太快，其實我覺得成件事可以好淡淡然咁帶過咯。因為好多時候大家會即刻好大反，哇！又跌啊，要即刻執啦咁樣，即係我連執都懶得即刻執完。懶係隔一陣先至去咁樣咯。應該係咁講，你自己心底上已經大約有個底，知道咩事，即係奶招奶得多啦嘛。係咯，經驗咯，又或者你已經係嘅，呢個唔係講笑。跟住你下一步你冇發現係順勢而行啊？今次係冇再去夾硬嚟咯。係啊，順勢而行啊。有陣時咧，以前啲酒店房咧，我成日覺得換房都要有勇氣噶嘛。我唔知大家係我理解呢個。我以前係算啦，都有慢啫。但我今次好堅持，因為我知自己要住幾晚，同埋當我見到間房係斜嘅時候，我以前對啲斜嘅房有不快嘅經歷噶嘛，啲房間。係咁，所以嗰一刻我係突然間有所聯想，都唔得，我要離開一個地台唔平嘅地方咯。呢個係好明確嘅，即係其實佢個花灑，我覺得都真係叫做，所以啲講句叫其次。佢有嗰種唔平嘅地台，令我又勾起不快嘅記憶。其實我覺得係呢啲地方唔應該咁樣留低，同埋唔應該逼自己留喺嗰度。當你以為迪迪喺呢一個歐洲之旅有咁多嘅靈異經歷，翻嚟香港完結咩？唔係喎，點解啊？咩事啊？我唔知嘅。你個篋嗰條痕哇！我哋開節目之前咧，我就同 Shani 講啦，哇，都唔明點解香港嗰個12度，巴黎、倫敦嗰邊個0度咧，仲凍過人哋0度啊！我好想即刻拎翻喺旅行期間着嗰啲厚衫褲出嚟啦。講電話之前咧，個篋嗰個密碼唔係我用開嗰個密碼喎，嗰個行李帶係啦，個行李帶。跟住我就同 Shani 講唔緊要啦，都其實諗住抌噶啦，嗰條行李帶都夠噶啦，都諗住剪噶啦。同佢講完電話我就剪啦。咁啊，講完電話之後咧，我就唔心息再去碌下啦，碌下，你估下碌到一個咩 number 出嚟，佢又可以開得翻條行李帶啦。唔會係好傳統嗰3個連環 number 係嘛？佢係變咗3個0咯。佢本身佢係 What the fuck？ 佢本身係有密碼噶。係咯。我本身係有數目字，你當123啦，520又好啦，乜柒都好啦，係變咗3個0。一開到之後，第一件事做咩啊？狂噴水咯，狂燒酸味做係咁。咁呢個嗱，冇嘢帶翻嚟啊！死人三上翻你屋企咩？嗱，真係喂，你唔可以話冇嘢帶翻嚟喎。你可以咁做嘅，咁但係，睇清楚先啦。所以咪跟住即刻開埋屋企個大門，等啲煙熏走趕走晒。我就係話，尋晚喺珠海住咗晚酒店啦，跟住今日翻咗嚟啦，我哋食個下午茶啦，跟住我就問佢：咦，你 check 咗有冇帶啲手信翻嚟未啊？咁你哋啲口啊，唔好咁衰啊！跟住佢嗱，唔係，跟住佢俾個包芒果乾我啦，跟住再同我講。係啊，發現有嘢跟住咗我啊，得噶啦咁。吓，點解？即係其實佢知道佢有嘢要幫手做啊？未必真係要好實質咁做噶，有陣時可能做一個動作噶咋，幫手做一個動作嘅，即係唔係話啊，唔係如花嗰啲咧，我要搵翻12小，唔係嗰啲嚟噶。帶佢去某一笪地方，係啦，或者佢淨係想離開嗰笪地方，係啦，或者離開呢一個環境咁樣噶咋。所以我諗佢試我衫嘅時候，可能都係一個忙中，唔係錯裏邊有啲好事發生，就係可以令到佢離開佢嗰張凳咯。咁樣講啊，我覺得有個矛盾位。如果佢真係
地綁起張凳嘅，佢點會上到你件衫咧？唔知啊，但係佢又因為張凳離開咗張嗰個台面，令到啲嘢走咗。佢好似係12嘅講法咧，有另一個機會就係根本佢係等緊你。係啦，佢係要話俾你聽，好啦，因為你移開張凳，即係俾到個息路去。哦，我知道你嘅存在啊。喂，佢搞嗰啲嘢先，我好難唔知佢存在。係啊，即係其實你已經係同佢有一個叫做互動牽連。如果你一直唔理佢咧，佢未必可以上到你件衫。你明我意思未啊？到你喐嗰張凳就係你俾到個息路去，你係俾咗 answer 佢啦。有 connect 搞嘈話。係啦，即係你通嗰條線啊，有 connect 係啊。如果你一直唔理佢咧，都唔知你通唔通嗰條線點架你咁樣，未必上到你件衫噶啦。但係嗱又咁講，好彩佢去咗佢要去嘅地方之後咧，好好地離開，我覺得 OK 啦。即係係咯，即係咁。唔好嘈啦，12你。得唔講啦，唔講啦。呢啲咪壞人。我有壞人。壞人。散播恐慌嘅壞人。呢啲唔恐慌，你自己都唔驚啦，恐乜鬼嘢慌啊？唔係玩啊！你咁樣講完就會變恐慌噶啦嘛。所以唔會啊，其實完噶啦，件事完噶啦，而家係冇嘢啦。呢啲咁嘅欲言又止嘅領導人啊，係咪想揼？大家聽眾係咪想揼佢啊？講啲唔講啲啊嘛。慢慢消化下先，迪迪。有咗呢啲經歷之後，你慢慢分析。你哋都係壞人嚟嘅。總之大家去旅行望住自己袋啊，唔好淨係望啊，攞住喺手最安全啊。係，因為頭先我頭嗰1個鐘係講緊小偷嘅經歷啊。陰公啊，2秒咋，肯定係嗰2秒撞我，擰住面擰翻佢啊，咁又唔同咗啦個袋。唉，多謝阿實啱啱我真係防小偷嘅。你有冇嘢再補充先？喂，今晚我哋呢個歐洲領，我冇嘢補充啊。我好安詳啊，而家係翻到嚟香港好安詳。係我最安詳，通常係形容啲冇生命表徵嘅文件嘅，你唔好咁啦。俾人嚇親啊！而家本來冇事，而家俾人嚇親啊！我哋喺度散播恐慌。OK 啦。有一樣嘢真係好大分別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記得，我有一次就係你哋開緊台嘅時候咧，我喺韓國上台求救嘛。係啊，好耐之前。嗰次仲要係淨係有隻曱甴喺個天花板度行，我都驚到死咯。係咯，你今次冇嘢喎。係啊，勁啊！我都俾翻個叻你先。我相信張師傅之法水有料到啊。係啊，得閒上翻張師傅啦。都唔見佢，唔喺香港。呢個你即係呢個俾多個叻你啊，即係勁啊 ，upgrade 咗啊，去到另一個層次啊。所以冇嘢帶咗翻嚟，我淨係買咗我要買嘅手信啫。OK，冇嘢附送，非常安全。今晚就多謝迪迪嘅分享啊，好豐富嘅歐洲靈異之旅，夠晒新鮮啊！琴日一落地熱啊，真係喺個天空上面即刻抹低晒我要講嘢，就驚我唔記得。你幾時再去旅行啊？冇咁快啦，血氣大傷嚟噶。你真係好耐都聽唔到你分享住咯，我就唔係未必嘅，香港都有噶啦。喂，唔好咁啊！你哋都要睇下情況，因為嗱，2月份過年啊，通常我過年倒數嗰1個月我都唔講任何靈異嘢噶，咁所以係啊，今次交埋貨之後差唔多噶啦。係啦，咁啊講迪迪呢一單靈異嘢咧，咁我哋就應該用一個好啲嘅心情去迎接我哋嚟緊新一年。呢排好多人去旅行啊，咁所以如果你哋去完旅行都有啲靈異經歷咧 ，keep 翻先啊，話俾我哋聽啊，匯報下俾我哋知，咁等我哋都可以吸錄下，就等下一轉嘅靈異經歷嘅分享啊。PG 嗰度揾阿 Charlie 或者揾我哋 IG 都得。係啦，多謝晒大家先，咁我哋今晚就去到呢度先啦。下個星期見，拜拜咯，下個星期見啦，拜拜啦各位，拜拜，拜拜。咪走住，聽下一集之前記得 CLS 我哋啊，仲有要將迪一迪 share 埋俾你嘅愛人、屋企人、朋友、同事、隔籬左右嘅鄰居啊！正所謂有好嘢要齊齊聽啊！大家喺下一集度見。拜。